我都拍喺 YouTube。我要同你笑逼笑同埋一個林生一齊拍 YouTube 啦。我哋三個而家一個用小樂子，一個用麥希，一個用艾特加嚟咧鬥全部上一級。對面有個傳奇，唔知邊個贏。邊個用小辣椒啊？邊個用小辣椒啊？講錯嘢。佢傳奇有對面。輸啦呢鋪。如果贏咗咁點啊？贏咗我點先？贏咗我食屎。可以。你講㗎。小希加油！我哋要請張美軒食粥啊！肯定贏唔到㗎。嚟啦！嗱，如果輸咗你講㗎。死！贏咗食粥啊嘛！你講㗎。屎啊都！食屎啦！我俾個爆破啦！嚇！不過肯定唔會贏㗎啦，對面傳奇我可以贏咩？射啦！小希你上鋪都有見到我個招啊嗬！唉！你信唔信上多次啊？我喺北太道。OK，thank you，小希。繼續封。封唔到啊，冇大招啊！我殺咗一個添。一個啫。喂，知唔知你話㗎？你輸咗你食屎啊！喂，贏咗你食屎啊！如果你輸咗咁點？輸咗。大啲，如果輸咗咧，我聽日請佢食。不如咁啊！如果呢鋪贏咗，我再用莫提斯玩一鋪。得。唔得。唔好同我講你用艾特加玩一鋪啊！得啊，艾特加要升杯啊！唔好用莫提莎啦，你求下你。莫提莎太多獎杯啦。我仲快有威力㗎。佢話輸咗位要用莫提莎打。哦 shit！ 好嘢，食屎啊你！食屎啊可以！佢食屎啊你！你自己講啊！屎！你自己講你要食屎㗎。莫提斯。唔係啊，佢要食屎啊，話要食施雨晴啊。喂！你食施雨晴啦。你殺施雨晴咪你食施雨晴。我要食燒落閪。唔得。你話你要食施魚。係。佢話佢要食啊，大家。施雨晴帶我哋嗰班嘅女仔去食啊。我知啊，我已經錄咗音啦，所以你冇得抵賴㗎，我已經錄咗音啦。喂，食屎啊！不如咁，溫娜。我已經錄咗音啦，冇得抵賴㗎啦。贏咗啦，張美軒要同阿施雨晴表白。我冇諗住咁樣講喎，我都冇呢個主意，係你表白就真。我錄咗音啦，係蕭若曦講㗎，所以蕭若曦話要表白。蕭若曦要同呢施雨晴表白。我而家全程都錄緊音㗎，所以你小心啲啊！蕭若曦話贏咗呢，同施雨晴表白啊！食屎！行開！鬼叫你話我先嘛！得啦，我接送頭。收啲啦你。收皮。咁勁嘅蕭若曦。我哋呢鋪麥係啊，麥係糯米啊。老米。係啊。有個衰人送咗頭啊！邊個啊？嗱，我衰人老嬲乜太多。殺咗一個。弱智你！弱智你！我而家要輸啦！你食負幾超啦你？都先痛啊！啊！打唔贏啊！救命啊！嗱，如果贏咗張美軒要
冇講過，我冇講過。向我，唔係思晴。輸定啦，我都唔會向你睇我噶表白。啦，勁喎！殺一個。日之出雲天，千軍萬馬來相見。啊！睇有病啊！搞到佢隻杯啊！醒醒！我賭啊！我賭啦！我賭唔賭啊？到唔賭。我要玩呢個啊！垃圾。呢個喺度晚帝。唔好啊，張明軒，你用呢個啊。咩啊？唔好啦，不如晚帝啊！你晚帝啊你。我哋呢個唔係角色嚟㗎。喂，整多個女仔啊！整多個女仔啊！整多個女仔。熱屎！我唔想用呢隻。係一個男仔兩個女仔啊！你睇下。因為佢想邊個好？蕭希想溝女啊！食屎！鬼要你咁樣講。收。喂，溝我呢個啊！蕭希，你溝我呢隻啊！你溝我呢隻啊！你有本事溝我呢隻啊！你溝我呢隻啊！我溝唔到，喂，不如你全部用刺客型啊！好啊，刺客型啊！有冇第二啲刺客刺客我哋。刺客？冇刺客型嘅喎呢度。你用阿唔係呢個唔係刺客。算啦，都係用翻。你用呢個啊，林秋葉。開始啦！黐線！抄燒啦喺 WhatsApp。我全部都係刺客型角色啊！而家係啊！一陣間做咩？我哋而家講嘢只可以用我而家講嘢只可以用刺客表達。我操！一陣間用咩？一陣間用咩型啊？用屎忽窿型。嗱，我一定要用刺客噶啦，我等我要升呢一隻啊！我好勁喎，對面。你又唔係啊？死！哇，好痛啊！姐姐痛啊！下一鋪我哋用射手型啊！好啊，射手。咁我係咪即係係咪我都要話？係啊，人都要。但係用刺客我要升杯喎。我好廢咯。晚帝啊！晚帝晚帝。我打咗晚帝啊！你打屎個曼帝咩？係啊。可憐。哇！爽，好爽。佢亂咁玩噶我。我都係啦。我求其玩噶咋。我係艾特加，我係艾特加嚟噶。拯救世界啦！行開收。喂，咪亂嚟！我亂嚟啊！啱啱。傻啦！乜態度？乜態度？你個小肥婆！傻啦！傻啦！What the fuck？喂，哇！我都唔玩。用個超技能嚟殺我啊！我哋比較言志壓咗喺屋企出唔到去啦，我準備死噶啦！哇！阿媽變態，阿媽變。嗱 ，nice！哦，送頭啦！輸啦！我哋幫張美軒點讚啦，玩得好好啊！係啊，好好啊，殺零個，開唔開心啊？張美軒，呢個你噶？
跟住落嚟我哋玩嘅係射手形態啊，咩叫射手啊？即係嗰種可以遠程係咁喺度射人哋嗰種，可以玩呢隻。呢個得唔得啊？可以啊，只一個我覺得你有個玩嘢咩？哦，唔使。你用眼嚟啊！你用眼嚟啊！我用眼嚟啊！開始。喂，兩個。咁樣滴血先。有一陣先問下。丟名丟。得啦，我踢張明軒出去。No。兜咩啊？翻咗香港未啊？翻咗好耐啦。邊個打俾你唔聽啊？同佢 Still Big Sam 一齊玩咯。咩？佢喺飛機上面玩緊。哇！嚇你打緊㗎？有冇見過你得唔得啫？傻佬，4位智障。真係智障。玩啦！邊個死得最多就係雞。我要贏啊，大哥！今日呢一個都冇晒啊你。一個人啊，冇死咗一次啊！可憐智障嘅我係。繼續殺啦個兒子。打條哇！仲一個。給你小星星，讓你快一朵，誰在我上面？愛你唱唱歌，聽我訴你。有你。哇！呢個寫得最多嘅機。好樓成大人。O K， 林采瑤係機嘅。嗰個咩事啊？係隻貓啊！嗰個人。我哋3個啊。我哋用掉嘢嗰啲啊，好唔好啊？掉嘢嗰啲咁恐怖。蘇里麗有冇啊？哦。我有咩掉最型咧？好似冇咩掉嘢型嘅喎。咩有？你有冇？姐姐。掉嘢型㗎。我唔使啊，飽啊。Plus。我今朝啊。我用呢個啦。下次我幫你睇有咩？唔好用呢一個啦。你唔好用呢個，你幫我幫你揀，你幫我幫你揀。唔要。我揀嗰啲全部都好用㗎。嗯。哇，衰啊你！你好用啊！喂，大家，你話係咩？個踢出功能好好用咧。大家有個宣佈，信唔信知？唔想。我家姐科技亂鬥，唔知邊個俾人入侵，而家12個獎杯就我家姐。抵死！大家一齊做呢個表情啊，做啲拍手嘅表情啊，大家。等我揾個表情好笑啲嘢。真係12個獎杯啊！我呃你。呢個係我嚟㗎，而家你姐姐而家咁樣。然後呢個係我，然後嗰個姐姐佢喊。What the fuck？ 冇錯。我姐姐擠咗啲奶啊！嚇！你姐姐擠咗啲奶？係啊。
咩奶啊？ OK 啊，非常好。黑色嘅奶啊，呢啲係。姐姐支黑色嘅奶。你姐姐支黑色奶俾你飲啊？係啊，好好飲㗎。啲奶邊度嚟㗎？係我姐姐呢度嚟嘅。你家姐個帳號冇咗啊？唔係俾人唔知邊度俾人拎咗，所以而家佢個帳號冇咗。開唔開心啊？佢應該幾開心嘅。因為貴到咁。喺度。係啊，諗住收啊。得未啊？全世界等你兩個啊，靚仔靚女。我等你姐姐。張希我姐打完波踢叫你起出嚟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張軒不如咁啊，我聽日請你食豆沙包翻到學校。我唔係哆啦 P 夢啊 ，OK。拳頭整出嚟嗰啲啊。我自己有錢嘅，唔好當我冇錢啊，唔該。係啊，你就冇，你有錢啊？有錢咩？我過去啦你。雙洗好嘢喎。開心。開心。姐姐開心。你姐姐爆㗎。哎呀！你姐姐會爆你啊！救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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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好長喎，好長喎。係得。我哋一齊係咁，點解係咁輸嘅咧？我想問下。因為我哋幾個係咁喺度唔認真玩遊戲咯。係咪呢度呢有一個人咧唔認真咧？係啊，我啊。唔係你。掉錯咗你添。掉咗姐姐我。炸死佢係嘛？我打死一個。我都係喎。有嗰隻馬騮。但係，喂，16-5係咩意思啊？輸。輸啦！掉錯擺錯嘢。喂，我走啊！佢想。邊個死得最多次機啊？好啊，死得最多次，即係我哋三個，我哋三個咋吓？我哋三個咋吓？哦，林采瑤係機嘅，唔係。邊個係啊？即係咪林采瑤都係機？林采瑤都係機。我哋兩個都係機嘅。唔係，但係如果殺咗一個咧，就會補翻一次，即係林采瑤都係機。我哋玩呢個。喂！想死啊！我哋乜水嚟噶呢條友？你又死鬼咗！我哋一齊玩呢個模式啊！我哋玩。我哋出去啦。9月係乜水啊？9月咪9日。9月黐線。係9月1日添啊！9月1日死咗。我想玩荒野生死鬥啊！我玩荒野生死鬥。玩2人係咪啊？3人啊！我玩2人啊，可以玩到2人。姐姐。唔要啊！唔要玩，就係呢個。我要玩啦，係啊！我已經邀請咗你啊，你自己唔入嚟咋？係咯，唔好入啦，我哋。我哋可唔可以用蕭麗希女朋友，蕭麗希女朋友嚟嘅。唔係，我哋用坦克嘅人啦。哦，你咪坦克人咯。唔係啊，坦克嘅荒野亂鬥啲英雄。你咪坦克荒野亂鬥咯。坦克。張明軒。
嘛？ SD 喂，呢個啊林彩耀嗰個唔係坦克喎，點解咧？你嗰度唔係坦克嗰個咩坦克用坦呢個克，用啲嗰個咁你要用啲多獎杯嘅啦，用呢個啱。弗蘭克咁少造型嘅，你睇我有幾多造型啊？呢個喂啊，兩個係咪玩㗎？我哋要嘈係嘛？好啊，嚟，你有冇呢個咁多造型啊？睇啦，梗係有啦，有幾多款啊你？好多個。等下先，我問下佢哋。兩款、三款、四款、五款、六款、七款、七款、八款。一款、兩款、三款、四款、五款咋？唔玩啦。八款啊！咦？唔玩啊！係咪揀坦克啊？係啊，坦克。坦克車。係啊，坦克。坦克車。阿 Primo。坦克車。呢個係咩？呢個係咩？都唔係，呢個都唔係。唔好講大話啦，我睇到呢個係咪坦克車啊？呢個我睇到呢個咪坦 Sir。喂，有啲衰喎。先啦，拜拜。 No。拜拜。開始。等先，等一陣，等我一陣，好唔好？阿里加多要啊，記得字呢？哇，呢個係坦克嚟㗎。係啊。你信唔信我喂，舉過？張明軒快啲入嚟我呢個戰隊啊！吓？入嚟我呢個戰隊啊！你戰隊太少獎杯啦，滾啦！我嗰個戰隊勁啲㗎，109萬獎杯啊！係喎，咁入佢個獎，咁入佢戰隊啦。係啊，但係我嗰個戰隊滿晒啊！我香港排名100幾啊！我嗰個排名第4名啊！大香蕉第一隊啊，總隊啊 ，OK。我嗰個排名係全服第4名啊！想點啊？開始未啊你？你叫咩名啊？蕭姐姐，我叫蕭姐姐。你隊名叫咩名啊？我冇戰隊喎。吓？點解冇你名嘅？我都冇姐姐。開始啊，蕭姐姐，我蕭你姐姐。係啊，我好勁啊！我哋個戰隊去到香港排名啦。我嗰個係全服排名第4名啊！你幾多名啊？嘈乜嘢啫？我鬼信你排名第4。你去睇啦。睇咗啦。我食姐姐。入嚟我戰隊啦，張美軒。唔入，我中意入林彩耀嗰度，因為你太少獎杯啦，你唔適合俾我。冇啊！我嗰個戰隊已經滿晒啦。咁啊，我等佢個戰隊咧，咁咪得咯。喂，收啊！係。我多人出，唔係20滴血。你冇咁你啊！你同我比，我殺死你。我多你好多血。點啫？喂，唔好打我啲槍啊！我係精子型。喂呀，拍緊㗎！你們知不知道什麼是咩？同學們，你們知不知道什麼是垃圾？我知道是張美軒。殺死啦！咪走！咪仲衝！樹木又粗又髒。再係林彩耀。雲鳥凌空飛上，景致靜在玩遊戲。
白雲 No 青和紅日在天上飛。喂，點樣拎能量咧？唉，唔拎啊，唔想拎啊！我有生命危險啊！咁多位，可憐，我哋一齊死啊！唔俾能量俾你哋。哇！我跌掌機。傻逼！笑死人啊！咁都可以輸嘅我哋咁樣都可以輸嘅。好咯，呢啲咪嘅。抹廁所 and ready 得廁所，抹廁所 is ready 得廁所，抹廁所 is ready 得廁所。得我唔玩啦，波位。哇！抹廁所 is ready 得廁所。抹咩？我要抹廁所。我唔玩啦，我去抹廁所啦，拜拜。No， 抹廁所 is ready 得廁所。Hello，嘅 model。我要抹廁所。係得啦，我唔玩啦，我去抹廁所啦，拜拜。What the？ 哇！兩個傳奇咁多神話。要。邊個黃金邊個鑽石唔好玩？我神話啦，我神話3啊，你而家就係神話1、2咋？你睇你幾渣？我傳奇，唔係我上咗傳奇啦。用傳奇我攞能量啦！感謝。喂，殺 nice。爽！我哋三個都零傷害啊！哦，揀8個啊，大哥。得啦，我唔玩啦，拜 No 拜。我走先啦，係咁我跌扣咗11個獎杯唔玩。獎杯，我都係啊。我原本咧個獎杯咧就係30724，我而家獎杯係30695。我而家你知唔知？我最高係25920，而家就係25909。我最勁係11650。喂，然後咧，而家係1163。咪好咯，我唔玩。玩。我係咁扣獎杯，唔想玩啦。你去抹廁所咪得咯。哦。張明軒要死啦！張明軒死啦！張明軒就快要死啦佢。我想3樣拉麵嚟啊！I'm gonna catch you. I gotta kiss you。喂，你咩意思啊？排七我。我都識咯。有冇呢個啊？好煩啊！你有冇呢個啦？你嘈乜嗱？你嘈乜嘢啫？單挑啊！好啊，我都要。好，離開。全部離開，一齊單挑。唔係喎，冇得單挑喎。有啊，你離開啦。喂，全部用咩啊？收集狂啊！全部用。得啦，我唔玩啦，拜拜。No。我唔玩啦，好攰啊！佢你拜拜，你去 No 玩啦。No。你姐姐攰啊？走佬啦，我要。咪乜態度啊？下年再玩啦。食你姐姐。因為我要刪除2個損友嘅好友啦。No。
做乜嘢啊？入嚟啊！唔好睇啊！喺度遊戲啊！開始我啦！呢個地圖我自己整到好靚㗎，唔靚啦，好醜啊！就你醜，你姐姐醜啲。真係啊死啦！我要死啦！What the fuck, Billy？開難，喂，你入去攞咩先？你入去攞能量，你入去攞能量。喂，我要能量啊！喂，呢啲能量收拾成功。真係搵人入去拎晒能量，可唔可以搵我嚟拎晒啲能量啊？因為拎成功。等我拎晒啲能量，我拎啊！等我拎啊！一陣間我拎啊！我拎晒啊！哦，你未拎開，你拎到先算咯。唔係啊！你哋唔好殺我，你哋唔好殺我，即係殺你哋兩個殺自己，唔好殺我。林秋月，我哋一齊打爆Jamie 啦！如果唔係踩我 set，踩好友。打消啦氣，打消啦氣，唔好打我，唔好打我，打消啦氣。I got it cash。喂呀！封鎖咗㗎呢度。喂，兄弟，耶！你唔好幫我拎能量啦，好兄弟。你跳翻去嗰度啊！你藍色傳送門啦。嚟啦，你入去。睇下你兩個點玩。你打啦。有啲衰喎，呢啲雙。有排你打Jamie。好衰喎呢啲雙。我跳過嚟殺你啦。我未拎晒下，你唔好殺我啊！知啊。我試下4個能量，大家可唔可以打贏13個能量嘅格黎特咧？應該殺唔到，你唔，我應該都，我咁樣都唔夠你殺嘅應該。哇！我1萬傷害啊！我1萬傷害啊！誒，唔好意思，未得，未拎啊！未得啊！跳嚟啊15粒喎。單跳啊！我一下就殺死你。啊 Headshot 咁樣殺死我嘅？從頭到尾邊個最開？死啦，傻佬！從頭到尾邊個最開心啊？燒啦氣最開心。係啊。因為佢可以睇我哋拎能量又拎唔到咯。林彩月一陣間幫我殺死燒啦氣佢啊！幫我殺死燒啦氣佢。喂，我兩個邊個贏啦？我覺得會輸。殺死燒啦氣佢。我一齊打爆佢。Extra Among Us。喂呀！你姐姐會爆你，你姐姐爆你。耶！好嘢。喂呀！你哋唔好殺我都唔得啊！係我打你㗎。唔好殺我啦！唔好玩啦，拜拜。No。我玩姐姐。哦好啊，我玩呢隻。嚟啊，開始啦。咩啊？死啦！第一。我食姐姐。Oh shit！有2個人要圍毆我啦。咁唔會殺你嘅，驚乜嘢咧？boom！小肥妹唔好快啲殺我！打佢！喂呀！我自己點玩啊？佢逼技能都未攞。燒啦氣係你逼我噶。喂，冇，真係玩唔到，真係玩唔到。我要送你落去啦。快啲！唔得啦，我唔玩啦，拜拜。我都唔玩啦。馬。
呢個燒你殺我啊！唔玩啦，快啲啊！等你啊！唔要。拜拜。你嘅話，呢個你殺我。我冇，唔係我殺呢㗎。得啦，唔玩啦，走先啦，拜拜。 No，個。Now，我要食嘢啦。耶！好煩啊！做乜鬼啊係啊嘛。 ？No，你殺我。I hate you。我 hate 你係啊，姐姐。咁啊，我台灣一個用最快英雄嘅麼？I hate you。我殺死你姐姐先得。最快英雄打你得唔得？得。哇！我用姐姐打你。唔錯。Extra Among Us。喂，好串喎 Metatron。玩翻呢個咯。我玩姐姐呢個啊。。 No，我就發俾你，發不啦發不啦。我玩姐姐。你幫我揀英雄啊！我要玩姐姐。我借得最快，所以要用借得。我玩姐姐。呢個借得。快啲！等先，我揀一揀下英雄先啦。我用 GG 嘅相反詞。喂，一陣間傷死喎！一陣間。唔係喎，應該等下一局應該打和喎，會唔會？你等先，嗱，我唔打你住得唔得？哦。我唔打你，你唔打我，OK？我行唔到水嘅，點解我行唔到水啊？我行唔到水啊。係，你淨係得行唔到水。係啊。真？假嘅，我行到啊。我俾你8號好勁嘅喎，係俾你8號搞爆佢，俾你8號射啊！ What the fuck？俾你做得好啊，繼續射啊！唔好啊，俾8，我有俾8，我我行唔到水啊。真噶？真㗎。咁你行出嚟俾我睇下。行唔到啊。咁你行啦。行唔到啊。我唔信咯。咦？哇！多廢啊！行唔到水嘅相反詞。我受夠你個衰人啊！乜啲？恭喜你！喂，好串喎。呢個我贏嘅呢個。呢個我贏。哦。耶！行唔到水啊！咁就好啦。唔好扮嘢啦！見到你用超技能㗎，我行遠啲嚟啊！真係要。我見到你用超技能嘅一陣間。殺你！我係俾譚 Sir 聽。我都唔係話你，我又冇開你個名，你又知我話你，我都冇話你。你講譚你嘅 Sir。我都話俾譚 Sir 聽，你話佢。先怪。好長。喂，你，跟住你有超級極限威能咯喎，超級極限威能。吓？MVP。我離開先，我要整樣嘢啊！我要整我姐姐。
去整我個姐姐。快啲啊！我收你緊我姐姐啊！我收你緊我姐姐啊！ Extra Among Us。喂，好長喎。Extra Among Us。再講晒你好友啊啦。唔係喎，我想而家查。你要咩？你要咩？我唔嘈好冇？我唔嘈。我要你條姐姐。唔得。得。得未啊？我整緊你肚啊！再吹。再吹你直查。吹咩？查。你講到吹有查。吹咩啫？即係你再吹我嘅話，就查你好友，查你個石。哦。我殺死你姐姐，你有錢嚟。俾講多次。唔俾啊？你敢打我姐姐？敢打？邊唔敢打？你會死喎！